我以為我已經食晒曼谷所有 low sugar added 嘅雪糕，原來我次次嚟都仲揾到新嘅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兩間喺我心目中並列第一嘅曼谷無糖雪糕。第一間係叫做 Hebe 嘅 Plant Based 雪糕，喺 M Quartier 嗰度嘅。佢有5隻味係無糖嘅，我全部都試過晒噶啦。我最中意呢就係泰奶味啦、咖啡味啦，同埋朱古力味。你睇唔睇到佢幾滑幾 creamy，一球又夠大，真係勁好食啊！救命！間就叫做 Good Next，係專食軟雪糕嘅。佢嘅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你可以揀唔同嘅配料去，好似麥旋風咁樣 mix in 打入去啊。最多就可以揀3隻配料，而佢嘅 Greek yogurt 味呢，就係無糖噶啦。佢配料都有勁多選擇，你次次都可以自己 mix and match 唔同嘅味。而家喺 M Quartier、Central Embassy 同埋記喪啊，呢都有分店，好優秀啊！同場加映多一間都係喺 M Quartier 入面揾到嘅無糖雪糕，呢間叫做 Autumn Scoop。呢間嘅特別之處就係佢啲味超級特別，佢有桂花味啊、香蕉芝士味啊、麥芽朱古力味啊。不過我都係中意頭先第一、第二間多啲。快啲 share 俾你嗰啲又怕肥又想去曼谷係咁食雪糕嘅 friend 啦！